數唔係999，亦都唔係888，666係大路，但我都唔要。唔要啊，好抵啊！呢條快啲打啊！520都唔使啊，都唔使388蚊。黐線喎 ！TK 24直接加1，好靚呢條。TK 24直接加1，三位數388，只有8條，咪就冇。快啲俾錢，快啲俾錢，真係好靚。俾錢啊！以俾錢為準啊！真係好靚。只有8條嘅啫，你哋唔俾錢嘅話，翡翠啊大佬啊！名額咧就係人哋噶啦。大佬翡翠嚟㗎。就俾完錢翻嚟打優姐3週年快樂。真係好靚。唔係3週年快樂太長，俾完錢翻嚟打快樂，打快樂，俾完錢翻嚟打快樂，好唔好嘅？嗱，今晚一個 account 只係送你一條路路通嘅翡翠手鏈，一個 account 一條。真係好靚。烏雞咧係有招財辟邪保平安嘅一個功效喺上面嘅，所以呢個就當俾到大家一份心意。重點係呢個價你買唔到。388蚊啊！你買個黑曜石都唔夠錢啊！一個路路通嘅吊墜。翡翠啊！係呀，都買唔到啦。Kelly Wong 翡翠啊！你買咩石頭都未買到係咪啊？係啊。翡翠啊，烏雞啊！你去烏蛟騰啊，都要300幾蚊車費啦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喺香港有個地方叫烏蛟騰啊。嗱，唔介紹太多，好似係烏蛟騰喺邊啊？好似係香港嘅地方叫烏蛟騰。香港烏蛟騰喺邊？嗱，快啲自己俾錢啦！388，唔係288。388。嗱，自己俾錢啊！388蚊。TK 24嗱，我得8條嘅啫，得8條，只有得8條。俾完錢就冇噶啦，下一份啦。喂，興奮到咁啊，大佬！係啊，呢個我嗱一聲想攞走添。我同你講，妖姐仲有更興奮嘅，校絲真係好靚。校絲，你睇下個支唔支持？男人女人都啱戴嘅。3週年喎。係。哇！3週年。3週年今日係 crazy 到不得了，大家想唔想繼續 crazy？嗱，俾咗錢嘅朋友仔記得要翻嚟打1095打快樂1095日嘅寶寶，係1095日嘅寶寶喺我面前，1095日嘅寶寶而家喺子琪嘅面前，喺你哋嘅面前。嚟，所有朋友想唔想要冰淡紫嘅翡翠頸鏈？冰淡紫嘅翡翠頸鏈，你哋黃黃地色啲咩嚟㗎？黃黃地色嗰啲你就當佢係嗰啲咩普通嘅配飾就得㗎啦，我就唔講啦。有一講一，你就當個普通嘅配飾，因為冰淡紫嘅快樂啊！俾咗錢啊！恭喜晒你啊！買得到嘅朋友仔，恭喜晒300幾蚊，300幾蚊點買啊？咪就係喂，你嗌嚟改，點解你改名㗎？A 大王係咪 A 大王？唔係 A 大王嚟㗎，我 Bibi 嚟㗎。唔好意思，佢係咪 A 大王？佢頭像好似啊 ！A 大王另外一個樣，如果 A 大王出嚟，我話你知，係啦 ，A 大王出嚟，我同你講聲。佢頭像真係好似啊！唔好意思啊，俾咗錢嘅朋友仔記得打快樂啊！阿 Chan 唔好意思，我錯。Kelly Wong 快樂，多謝晒大家，亦都恭喜晒大家。要唔要冰子？子琪對你唔住，所以子琪放個大樓俾你。冰子梗係要啦。你今晚睇啱咗乜嘢？子琪放個大樓俾你。冰子梗係想要啦，貴啫嘛。冰子帶顏色嘅翡翠頸鏈要唔要？哇！我上次咧即係聚會嗰陣時咧，見到啲朋友仔戴嗰啲頸鏈啊，哇靚到飛起啊！翡翠頸鏈我見到你哋哇咁鬼靚。唔好講咁多啦，睇咯喎。呢個求其戴都靚，點睇都靚喎！哇！粒粒小米珠，淡紫嘅冰，起晒熒光，起晒膠感，起晒質感，而且係有埋佢嘅冰感喺上面，見唔見到？而且佢嘅完美度係非常非常之高㗎。小米珠嘅多寶，有綠嘅，有紫嘅，有綠嘅，有紫嘅，黃色嗰啲咧，你就當佢係配飾嘅就得㗎啦。當佢配珠啦，就當佢配珠就 OK 啦。黃色嗰啲咧，我就唔介紹材質，但係保證都係天然嘅，因為咧添加上去咧係為咗令呢條翡翠嘅頸鏈更加之好睇，更加之即係有光澤度。但係我話俾你知，淡紫都靚。淡紫齋一條淡紫嘅手鏈啊，正常嚟講係咪要去到成2000蚊一條？係咪先？上次嘅切割面烏雞超靚，梗係啦，嗰隻靚價，點可
後面我而家1500都揾唔翻嚟啦，死啦真係啊！梗係靚啦陰公啦，我1500攞貨價都攞唔翻啊！其實好嗱係好少朋友仔話唔靚嗰啲好嘢，即係基本上話好少，基本上真係好少唔靚。因為首先咧，子琪都唔係一個100%完美嘅人，肯定都會有人話唔靚，就好似即係好似大家而家中意我咁，亦都會肯定會有人唔中意我一樣嘅啫。就好似我老公中意我咁，都有其他男嘅唔中意我呢個款嘅，人哋中意啲溫柔體貼啊，識得嗰啲啊，咁我真係冇辦呢個法。咩動作嚟㗎？抽筋啊！即係嗰啲咁樣係咪啊？即係嗰啲好 Q 嗰啲係咪啊？嗰啲你咧，你係點啊？拍台拍凳係咪啊？我嗰啲唔係拍台拍檔，我嗰啲係同我企住。到我嗱，企住，頸鏈嚟㗎呢條。哇好靚啊！嗱呢個咧，今日咧開個靚價俾大家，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啊，令到大家聽到啲唔該聽嘅嘢，對唔住大家，想唔想要靚價？梗想唔啦，想問你哋想唔想要靚價啦，我直接嚟啦，開曲啦，呢個直接開曲啦，你唔買都要買啊！一條白嘅你2888你買得到，算子期書3000蚊以內你買得到。冇色啊，都買唔到啊！一條淡紫嘅多寶小米珠嘅毛衣鏈都當紫期書，睇價錢 TK10 淡4位數都唔要幾錢啊？ 588蚊，哇！唔好理我，唔使理我。買膠珠啊！呢家天然緬甸 A 貨翡翠冰紫淡色嘅一條羅冰嘅頸鏈小米珠，佢啲冰係上身588蚊，你買翻屋企。